Hello，大家好，又係我謝飛 Daniel 2026年咧，啲朋友問我你會去邊啊，同埋你去咗邊啊咁樣。其實1月份咧，我就同大家分享過，我去咗快閃呢個亞省呢個嘅北保瀝啦，呢個嘅氣泡湖啦，睇呢個世界一個好特別嘅奇景，呢個嘅氣泡湖嘅景色啦。咁之後咧，我就去咗日本北海道咧，有大概1個月嘅時間啦，就作一個深度遊啦。咁今次咧，我喺北海道咧，其實咧就去咗有基本上東南西北都去晒啦。大部分嘅一啲嘅冬季嘅活動咧，我都可以體驗過啦。冬天北海道原來係一個好靚好靚嘅地方，同埋有啲活動咧只係或者北海道限定係冬天先可以去得到嘅。咁今次咧，我去咗北邊咧，就呢個寺內啦，全日本最北嘅地方啦。可以係喺當地感受下呢個嘅大風啦、雪暴啦，同埋一個白茫無邊際嘅一個嘅白雪世界。咁亦都有機會咧，可以睇埋呢個嘅俄羅斯嘅堪察加半島啦。如果好天嘅時候，咁而喺東邊咧，我去咗網走咧，就坐咗破冰船啦，落去睇啲浮冰啦。淨係冬天先都係可以睇嘅啫，就好似南極嗰種嘅感覺啦。咁之後咧喺南部咧，亦都去咗呢個嘅標茶啦。坐呢個嘅冬天先營運嘅呢個蒸汽火車啦，叫濕原號啊，就去睇呢啲嘅登頂鶴嘅。如果大家中意蒸汽火車，就一定不容錯過。咁之後咧，我又去咗呢一個嘅旭川動物園啦，睇呢個嘅企鵝啦，呢個北極熊啦，同埋啲黑熊啦。咁亦都喺北見咧呢個地方咧，去咗睇呢一個嘅北海道嘅一個嘅狐狸嘅牧場啊，咁亦都係一個非常特別一啲嘅地方啦。咁而最重要咧，我喺札幌咧，亦都係去咗今年係75週年嘅呢個嘅雪祭啦，去睇呢個冰雕啦，同埋一個國際嘅冰雕展啦。今年25年咧，呢個北海道仍即係遇上呢個大嘅風雪啦，所以好多時候咧喺今年年初嘅時候咧，亦都好多人係喺個機場度滯留咗啦，因為冇飛機同埋航班係取消啦。咁我好彩啦，即係都冇俾呢個風雪去延誤我行程啦。咁第一集咧，先同大家分享翻我喺札幌去咗呢個嘅雪祭同埋呢個冰雕展，整個北海道雪暴之後嗰啲嘅雪景情況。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我頻道啦，繼續收睇我嘅日本深度遊之旅。呢個喺博野市中心嘅 Ice World 冰雕嘅展覽係免費入場啊！睇下日頭嘅景色。再睇下晚上嘅景色，更加精彩同埋漂亮。喺個身後邊呢，一個好大嘅雪人啦，後面應該係一個好似獅身人人面像嘅一個雪雕啦，呢個就係2026年嘅札幌嘅雪祭。
呢個有其他國家嘅參展作品，但係冇加拿大喎。除咗睇呢個雪祭之外呢，原來當地亦都有譬如呢個新立面嘅溜冰場啦，俾大家可以免費溜冰。跟住呢，可以睇完咗呢個雪祭之後呢，亦都可以享用一啲當地嘅美食啦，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攤檔啦，賣特色嘅一啲嘅拉麵啊、日本嘅小吃啊，同埋韓國小吃都有嘅。如果有興趣呢，大家可以去埋呢個札幌嘅電視塔，高90米。佢被譽為係呢一個嘅日本新3大夜景之一，大家喺上邊咧睇翻嘅大通公園同埋呢個嘅景色，場費咧係1200 yen， 如果你日頭同夜晚都上去咧，就有個特價1700 yen。到咗晚上咧，呢個雪祭嘅現場咧着晒燈咧，係絕對不容錯過。呢個雪祭咧亦都係完全免費供遊客參觀。如果錯過咗今年呢，明年2027年呢，呢個北海道嘅札幌雪祭呢，都係2月初開始嘅，可以留意到時最新個嘅公佈日期。最後分享埋咧喺札幌市同埋北海道唔同嘅城市嘅雪暴之後嘅積雪情況，有啲高達成5、6尺雪。今朝早上啦，19號啊，之後都好大雪啦，又有風啦，所以你睇下周圍全部白色。嗰晚上落雪嘅景色啊，好似好浪漫咁。
下一條片呢，我會帶大家去咗日本嘅南極啊，坐破冰船落到浮冰嗰度去欣賞呢啲嘅全個海都係充滿一塊塊嘅巨型浮冰，非常之獨特嘅大自然奇景，密切留意，下條片再見，拜拜。